Hello，大家好啊！眨下眼就嚟到咗2026年啦，時間真係過得非常之快啊！咁喺今年咧，先祝各位觀眾朋友咧龍馬精神，馬年做咩都咁成功。最緊要係大家身體健康啦，馬年吉祥啦。咁作為2026年嘅第一條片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個單位咧，嗱就非常之犀利啦！你可以睇到我哋正前方呢個景觀面啦，係非常之靚㗎。有我哋嘅高爾夫球景啦，同埋我哋嘅海景、山景啦、別墅景觀啦，因為景觀資源非常之豐富啊！咁遠處咧就係我哋嘅金灣航空新城啦，冇錯，我哋今日咧係嚟到咗金灣區嘅。咁正前方咧就可以睇到，佢其實就係一個好似一個巨型嘅一個沙盤模型咁樣啊，可以將我哋嘅成個金灣航空新城嘅核心區域城市景觀啊盡收眼底。咁最正前方咧最高個等嘢咧就係我哋嘅華發國際商務中心啦。咁喺佢個下方咧就有我哋嘅市民藝術中心啦，以及華發商都，同埋我哋嘅霧林匯豐酒店圖書館，以及我哋嘅濕地公園嘅。咁喺往右手邊鏡頭再往前移一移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紅鶴大橋啦。咁如果有嚟過金灣嘅朋友咧，都一定會走呢一條紅鶴大橋嘅，大概20分鐘車程咧，喺我哋樓盤出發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啦。所以喺呢度咧出發翻到香港係非常之方便、非常之快捷嘅，揸車好方便啦。咁如果唔揸車嘅朋友咧，我哋小區樓下咧仲有直達香港市區嘅一個專車嘅。咁樓下咧就係我哋一個樓盤嘅別墅啦。咁因為我哋成個樓盤係一個高爾夫大城嚟嘅，所以佢嘅佔地係非常之大嘅，成塊地咧係佔地去到136萬平嘅，可以涵蓋就有我哋嘅高爾夫啦，同埋我哋呢個別墅景觀，以及我哋而家所在呢個高層啦。咁我而家咧係嚟到咗佢呢個3期嘅實體樓22樓嘅。咁佢呢一套單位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一個81平嘅兩房單位喎，你可以睇到。81平都可以同我哋做到一個5.8米嘅一個超大嘅陽台啊！咁後期如果大家唔需要呢種外露嘅陽台，想保留翻整潔一啲嘅話咧，都可以做一個通鋪出嚟都冇問題嘅。咁呢邊咧就可以做翻一個陽台嘅一個陽台櫃啦。咁呢度都可以擺放我哋嘅掃地機械人啦，以及我哋一個陽台櫃啊、洗衣機、烘乾機都係冇問題嘅。如果大家咧想保持陽台整潔咧，就好似我哋呢邊嘅一啲業主咁樣啦，做個通鋪客廳陽台通鋪出去咧，咁樣呢個景觀面就更加靚啦。咁你又拆咗2埲窗，你可以每日瞓醒就可以望到一個咁舒服嘅一個高爾夫景觀、海景以及山景啦。咁你可以睇到呢個地段咧，其實佢嘅配套係非常之成熟噶啦，因為金灣航空新城已經發展咗13年啦。如果你唔想話去到啲中心位置咁嘈鬧嘅、咁嘈雜嘅一個位置，你想距離有配套，但係咧又想要有景觀又比較安靜嘅一個區域咧，咁呢度就非常之適合啦。因為呢個樓盤咧係由我哋嘅華發同埋保利去共同打造嘅一個高爾夫大城。咁而家咧，我哋其實嚟到佢嘅實體樓，你可以睇到我哋而家係冇擺設任何嘅一個家私電器，因為我哋而家睇到咧，全部都係佢嘅交樓標準啦。你可以睇到我左手邊嘅呢啲鞋櫃啊，全部都係已經做好晒㗎啦，後期都唔需要自己再去定做㗎啦。呢度咧就可以放低擺好多我哋一啲鞋啦。咁呢度咧又係做咗一個櫃嘅，咁呢個櫃都可以擺一啲小嘅物件啦。咁呢度有我哋嘅光纖入戶箱同埋呢個配電箱都係呢個位置嘅。咁我哋呢個入戶大門咧，到時候交標都係咁樣一個形式嘅，佢係有呢種咁啊橙黃色嘅。跟住呢度咧就係有指紋密碼鎖啦，或者嘟卡啦就可以完成噶啦。跟住仲有我哋嗰個風管機啦，客廳係帶有風管機嘅。咁其實81平咧做到呢種大橫廳嘅設計，其實喺珠海嚟講係非常之少有嘅。並且有一個咁大嘅一個5.8米嘅開揚，一個景觀自然景觀面俾到我哋啦。以往珠海都要去到160甚至200平，佢先會做到呢種景觀面。所以呢種戶型咧就非常適合小家庭啊、度假或者以後咧退休養老居住都係非常之啱嘅。嗱，呢度咧就係廚房嘅交標啦。呢個中廚咧就係睇到嘅交標就係呢種形式啦。呢就係做咗一個啡色嘅櫃啦，啡色嘅一個櫃體俾到我哋嘅。跟住呢邊咧就係廚房3件套啦，以及我哋呢個淨水器啦都係有嘅。咁佢用嘅品牌咧都係呢個
伊萊克斯，中國嘅一個品牌。咁呢度咧仲有一個消毒碗櫃俾到我哋嘅，咁佢係一個雙層嘅啦。跟住我哋嘅冰箱位咧就係呢邊啦。嗱，81平可以俾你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其實我覺得係好誇張嘅，而且呢個81平嘅景觀面咧又好靚啦。你睇翻，同樣可以望到海景啦，同埋我哋嘅別墅景、高爾夫景觀啦。跟住再過翻嚟呢邊，佢呢個單位咧就係天花吊頂咧，仲做埋一圈嘅一個氛圍燈俾到我哋啦。咁呢個單位因為而家係現樓啦，清貨價，之前咧都要去到賣到160萬到180萬嘅。咁佢而家發展商咧已經係現樓清貨階段啦，所以呢套單位咧總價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咁圍到130萬左右咧，你就去買低呢一套81平嘅單位啦。咁而且咧仲有一個咁靚嘅景觀面啦，咁非常之舒服嘅，而且咧附近咧仲有2間嘅一個3甲醫院啦。咁喺我手上咧呢度就有一個區位圖啦，去俾大家再加深一下印象睇翻。跟住我哋成個樓盤，因為佢係分4期開發嘅，我哋而家係位於佢嘅3期。咁呢邊咧就係金灣嘅情侶路啦。如果香港嘅朋友嘅話咧，就可以走呢個港珠澳大橋西延線，因為我哋係位於佢嘅金灣嘅落腳點嘅位置，所以20分鐘左右就可以翻到人工島啦。咁啊直接連接翻大橋啦，翻到香港市區嘅位置。咁呢邊係佢嘅3期啦，呢邊咧就係我哋啱先陽台睇到嘅佢一個別墅同埋高爾夫啦。咁呢邊咧仲有個4期。如果大家覺得81平面積比較細嘅話咧，我哋同樣仲有一啲95平啦、120平、140平嘅3房4房俾到大家選擇嘅。咁呢度後面咧就有一個金湖公園，仲有一個金灣嘅人民醫院啦，2間3甲醫院都喺呢附近嘅，揸車大概5分鐘車程去到噶啦。包括我哋對面正前方睇到嘅呢個公共文化中心啦、圖書館、濕地公園以及華發商都啦，揸車都係5分鐘車程，就係享受晒我哋金灣航空新城嘅所有配套啦。所以你生活喺呢度咧係非常之便利嘅。咁我哋而家咧再翻去睇翻我哋嘅另外2間房間啦。咁佢交標咧呢邊咧就係用嘅都係木地板嚟嘅，呢啲木地板啦。咁跟住呢邊咧就係睇我哋嘅山景啦，同埋我哋嘅別墅景觀。咁仲可以望到我哋少少嘅一個金湖公園濕地嘅景觀啦。咁其實樓間距都係比較闊嘅，而且呢個戶型佢好好啊！你睇佢仲做咗衣櫃俾我哋喎，呢度可以掛衣區啦。跟住呢邊咧就係、兩邊咁啦，仲有做咗啲櫃筒啦，我覺得都係好實用。咁呢個又唔需要自己去定製啦，後期自己買，簡單買張床啊，跟住買2個床頭櫃啊咁樣。跟住呢個衣櫃咧，佢交標就係呢種咁嘅木飾面俾到我哋嘅。咁後期咧，你就可以簡單買一啲家私電器，買一啲梳化啊、餐台啊，咁就冇問題噶啦，就可以搬入嚟住啦。再訂咗一個衣櫃啦。咁呢個咧就係佢一個乾濕分離洗手間嘅一個鏡櫃，一個膠標3段式分離嘅。但係佢嘅洗手台做咗喺出面，咁淋浴間同埋喺呢度位置，跟住呢邊呢個景觀又好好啦，可以俾大家睇睇呢邊嘅景觀都好靚。嗱，呢個窗又可以打開通風嘅，私密性又好高咧，因為前面冇樓，可以睇到遠處嘅一個高爾夫景觀啦。今日天氣都好好，嗱，仲做咗一個扶手位嘅位置，嗱喺度沖涼，呢個都好貼心啊！我覺得做得嗱，跟住我哋再去睇埋最後一間房啦。最後一間房嘅景觀咧，同另一間房嘅景觀係一樣嘅。咁呢間房又係同樣啦，你就買一張床，嗱就可以搬入嚟住啦。你同樣可以睇到我哋金灣航空新城嘅一個核心區域啦。所以呢度生活真係好方便。你話如果你唔想話住喺啲太近鬧市嘅地方，咁你又想要有啲景觀，但係你又想要享受到市中心嘅一個配套，咁呢度就非常之適合啦，適合2個人咁樣偶然度假，或者以後退休養老住啦。咁如果大家上過嚟實地睇樓嘅話咧，就可以隨時添加翻我哋嘅微信，聯絡翻我哋啦，過嚟實地睇樓。我哋有免費專車接送，可以帶大家過嚟睇嘅。而且咧，佢而家因為已經係實體樓啦，我哋而家係22樓。咁如果你中意其他樓層矮啲或者高啲嘅話咧，我哋都可以帶你嚟到現場去睇樓嘅。
而家發展商咧已經係現樓清貨階段啦。我哋今日睇嘅呢一套咧81平咧，佢嘅總價咧只需要130萬啊，比之前咧都平咗成50萬嘅，而且仲可以欣賞到咁靚嘅高爾夫海景同埋我哋嘅金灣航空新城嘅景觀啦。咁除咗價格低之外咧，咁樓盤咧仲可以做0.5嘅首期，同埋我哋嘅物業管理費同埋車位都係有贈送到俾我哋嘅，真係前所未有嘅一個超大力度嘅優惠啊！係佢嘅一個車位同埋管理費咧係有名額限制嘅，先到先得嘅。咁大家咧如果都感興趣嘅話咧，就要嗱嗱聲聯絡翻我哋啦，我哋可以幫你保留呢個單位，保留呢個優惠政策嘅。咁今期嘅高爾夫大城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咧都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又或者咧想睇翻4期啲95平啊，同埋120、140嘅話咧，我哋同樣可以帶大家去睇嘅。如果想要去翻金灣航空新城、華發商都嗰一圈近商場嘅咧，我哋同樣都有做嘅，都可以帶大家去實地去嗰邊考察對比一下，然之後再過翻嚟呢邊寶利天王呢邊去對比一下，都完全冇問題嘅。而且我哋咧都會幫大家爭取到一個最大嘅優惠同埋折扣啦。咁今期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咧都想了解樓盤更多信息咧，可以添加翻我哋嘅微信。我哋下期再見，拜拜。